OK，咁我今日咧就想介紹一個嘅問題，咁你有冇諗過咧？咁我而家就講一講啦。你有冇試過咧？通常如果你係 Instagram 啦，或者 Facebook 啦，或者小紅書，通常啲片咧都係咁樣打動嘅。咁你咧就自己咧就會咁樣打動去影一條片，啱唔啱？咁但係如果你係想拍啲係 YouTube 嘅，或者你係想拍俾自己睇，今日喺電視播發出嚟嘅話咧，你通常咧都唔想打動，你想打橫，因為咧你成個電視咧都睇到嗰條片，咁你就冇嗰個黑邊啦，啱唔啱？咁但係如果你去某啲嘅地方，當你去緊旅行嘅，你去咗某啲地方之後嘅話，你要影兩次喎，一個就打動，一個就打橫。咁你有冇諗過有冇啲 Apps 係可以一次過就影打動同埋打橫同一個時間呢？咁其實有嘅。而家咧我就用一個 iPhone 17咧就介紹俾你識，因為咧係得 iPhone 先有呢個咁嘅 app， 就可以同一個時間打動同埋打橫一齊去拍嘅。仲未咁 subscribe 快咁 subscribe 啦。咁我就即將開始話俾你聽呢個 app 係乜嘢啦。呢個 app 咧就叫做 DualShoot Recorder Video。咁記住，因為我哋係拍片啊嘛，我哋唔係影相嘛，因為影相你好快，打動影一幅，打橫影一幅，冇咩所謂。但係咧 video 就唔同啦，你影一條片嘅話咧，你影完1分鐘啊或者2分鐘之後嘅話咧，你又要再打橫影一條片，咁其實係好麻煩嘅。咁咧我就揾到一個咧，就係呢個叫做 recorder 啦，齋係 video 嘅。開咗佢之後咁咧咗個 app 之後嘅話咧，佢就會問你O 唔 OK 啦，你要 allow 佢，因為咧你又要啲咪啊，又要個 camera 咁樣。咁你都係做之後咧，你就撳繼續。咁我哋入到去之後嘅話咧，佢就要你俾錢啦。咁其實咧而家咧就係48仙每一個星期嘅。咁啊24蚊咧就每一年嘅。咁咧你俾咗錢之後嘅話咧，咁你就可以就打橫同埋打動去影嘅。咁呢一個咧其實咧係好方便啦，因為你諗一諗，如果你係做一個嘅 KOL 嘅話咧，其實呢啲咧其實係好麻煩嘅。咁而家咧就 iPhone 咧就有一個方法咧就可以咁樣做嘅。咁咧就入到去啦。而家咧你會見到啲乜嘢咧？嗱，呢個就打橫啦，呢個咧就打動啦，見唔見到？咁而家同一個時間咧就打橫同埋打動一齊錄啦。咁你就唔直分開去影啦。OK， 咁你希望呢集幫到你啦，撳 subscribe 啦，撳鐘仔啦，希望下一集再見到你，拜拜。